我想講句真心話，2025年咧喺買賣雙方嚟講咧係一個心理戰，唔係一個崩盤戰。喺咁樣嘅層面上咧，就形成啊，今年喺年頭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係一個大家膠着嘅一個時間，去到年中開始咧，就發現到咧市場上面多咗一啲嘅業主，佢哋已經接受咗個現實，就去減價啦。但係同時間咧喺呢段時間，亦都有好多嘅買家咧，佢哋去吸納市場上一啲比較筍啲嘅貨㗎。嗱，咁所以咁講啦，今年無疑係一個買家市場啊。但係如果你問我究竟係邊一類型嘅買家市場咧？我哋會答你，今年咧係上車客嘅市場，所以咧其實你都會睇到偶然咧會有一啲好盤咧係會有幾個嘅買家係去 compete 嘅。但係同時間亦都會睇到咧普遍啊或者普通嘅盤源咧放嘅時間係比較長少少啦，同埋咧隨住時間嘅流逝咧，業主們咧係慢慢去願意去傾價。好多時候啊，業主嘅態度其實係反映喺佢經紀嘅態度度嘅。如果經紀對你愛理不理，其實你都可以知道乜嘢事㗎啦。如果你係買家嘅話，就唔好 expect 咧溫哥華嘅地產咧好似 Bitcoin 咁樣崩盤，突然之間大跌會跳樓啦。係跌嘅，不過咧通常都會慢慢跌。作為買家嘅你咧，就係要睺準嗰個時機，業主鬆動嗰一刻咧出擊咧先為上策。